廣東人嘅海島遊。哇！幾正嘅凍青，70蚊1公斤。What's this？ 好食。似唔似屙出嚟嗰啲 feel 咁？一連2集同你打卡菲律賓薄荷親子遊，其實我第2次嚟㗎啦。點解呢？因為除咗少人之外，平咯，7日6夜，一家3口先使到1個 W， 包括住宿、買餸食飯、出海潛水、浮潛等等。首先我要高度總結呢2個係最值得打卡嘅地方。第一個就係浮潛，水肺潛水都 OK 嘅 Lapu-Laing， 係菲律賓少數唔使搭船出海就可以睇到沙丁魚同埋傑克風暴嘅地方。飲杯咖啡，食個飽飽早餐就可以落水啦。海邊咖啡，直接就可以落海啦。裝好浮潛裝備，正式出發。喺岸邊呢，你就可以見到黑色一團一團嘅沙丁魚風暴啦。喂，有密集恐懼症嘅你呢，可以 skip 咗呢段。好大群沙丁魚啊！呢度可以做幾多罐沙丁魚罐頭呢？ Lapu-Laing 浮潛游水呢，就可以見到好多好靚嘅珊瑚啦。一齊睇下我呢個小洲標準嘅鴨式下潛同沙丁魚玩遊戲啊！跟住到我啦，次次上嚟都中間分界，真係有啲似鴨綠江彼岸嗰位最有前途嘅宇宙最強8力球。跟住落嚟，同我一齊閉氣，一齊下潛到13米嘅地方。為咗今次，我仲專登斥巨資買對純碳嘅短腳撲嚟爽下。遮翻住個肚腩先。Lapu-Laing 咧，你可以不停咁潛，游，係自由潛愛好者最具性價比嘅天堂。見到呢群傑克風暴，真係值回票價。我就只中意劇落去同玩水肺嘅朋友嚟咗親密接觸。嗱，以下咧係錯誤示範，自由潛千祈唔好吸佢啲啖嘢啊！見到好多韓國靚女咧都落喺呢條罅度影相嘅，我都要整翻段先，真係成條片最靚仔啊呢段。小朋友都可以同魚仔玩遊戲嘅喎，呢個係我3年前喺馬代夫學翻嚟嘅水樽裝麵包，吉多幾個窿仔，小朋友就可以玩好耐啦。除咗浮潛同埋自由潛，水肺潛水，菲律賓永遠係亞洲至具有性價比嘅。廣東人講求新鮮，即刻幫你開海膽啦，成為200P 一樽。不過呢樽嘢好似一樽嘔吐物咁嘅。隔離船係班奧巴同埋泡菜小姐姐。出海之前做好防曬，純物理防曬，絕無化學成分，唔影響海洋生態。薄荷最靚一定係Bali Casa，持 AOW 潛水員就可以過嚟自由奔放啦。呢度絕對係玻璃水果凍海啦，跨步式落海，我永遠至中意。Bali Casa 咧係屬於薄荷嘅自然保護區，呢度咧可以睇到有好多海龜、多種嘅魚群風暴，仲有啊，通常喺紀錄片裏邊先睇到嘅軟珊瑚。天氣好嘅話，基本呢度每日都可以見到大藍水嘅。我哋下潛冇幾耐就見到隻大海龜，快啲示意對面嗰位幫我拍翻段先。啊，佢真係一啲都唔驚人嘅，淨係掛住食。呢一潛見得最多咧就係海龜啦。除咗海龜之外，每次過嚟Bali Casa，你基本上都可以遇到呢一群傑克風暴。哇！呢一群 Jack 真係好大條啊！不過其實 Jack 咧係唔好食㗎，睇下算。呢一集我哋精華介紹一下今次薄荷行程已經俾我消化咗嘅美食。首先至精彩一定就係出海潛水嗰幾日船上嘅 BBQ。
早上潛完2潛，船上小工就開始立刻準備好各種燒烤嚟服侍你啦。今次最威呢，當然就係食菲律賓嘅國菜烤乳豬，喺海上喎。要跳翻隻舞喎！別墅裡面唱可以。耶！好嘢好嘢！第一件豬皮啊，手撕豬。係啊，好食。哇，好肥啊！呢嚿應該勁嫩滑，試下先，震騰騰你啊！好滑喎，唔係喎。好食係一定嘅，呢隻豬9000P，相等於1120蚊人民幣啊！豬頭豬骨我哋帶翻去度假村滾粥，食咗2日啦。豬仔，呢個雞樣嚟㗎。好實正啊魚喂！好正啊呢條魚喂！啱係有咁嘅，咁嘅。3個啲火飯啦，你。係啊，咁食啊！玩到冇嘢好玩咧，我哋攞啲飯咧整手握壽司嘅，第一壽司係咩咧？犀利啦！海膽啊，今朝買嗰樽啊！哇，似唔似屙出嚟嗰啲 feel 咁啊？喂！哇，好似屙出嚟個 feel 啊！一口入飯啊！海雞。每次嚟博河呢個魚市場一定要逛逛嘅，前提係你有地方可以煮嘢食。你當農貿市場啊？咦，好多牛油果喎！買班樽啦，耶！石斑仔、蜂巢石斑、山羊魚。我喺買袋夫專吉佢。啊嗱，呢啲東星靚仔啊，600P 咋？我哋今日要一條起片水煮魚，幾正嘅東星。有針。啊，有浸又得，炸又得。唉，幾靚啲魚，你睇下。呢個600P 1公斤喎，大佬。啲斑仔起片，打翻個邊爐仔，東星煎魚骨熬嘅魚湯。呢個爆炸果叫鐵西瓜。廣東人冇湯飲咁點啊？湯起佢之後要揸汁過去嚇，好似洗潔精咁喎。見到呢個畫面，夠膽飲嘅喺評論區打個1啦，唔該。掛撚晒杯嘅，就係嗰種燒發泡膠嗰種膠味，好濃郁，就係嗰種好似梨子再加啲羅漢果，好濃郁嘅味道，飲落去酸酸甜甜。點解要去呢間鋪頭食嘢咧？前 OK 好食咯。係，但係點解咁多韓國女仔嘅？因為韓國人蝦油意粉，蝦油味好香啊！佢係煎過晒啲蝦頭，煸出嚟啲蝦油，再撈意粉。因為飯團其實你表面睇落去平平無奇，但其實裏邊全部都係吞拿魚嚟嘅。Sicily 就係食咗手工嘅 pizza， 哇！充滿咗神秘感嘅餐廳啊！真係新鮮咯，你點就點整咯。不過都個邊咧都好脆嘅，佢係真係自己煮嗰啲番茄嘅醬咯。不過酸味係比較濃啲啊！嚟打卡博科嘅呢個邊衫西餐啊都係嗰啲啦，冇乜值得介紹嘅。蜜蜂農場一定要打卡，就係佢嘅自製雪糕，有辣薑啊特別啦，係嗰個黑芝麻，同埋有呢個海鹽味嘅蜂蜜 and one mango and salt honey。一佢，嗰啲榴蓮係真係榴蓮嚟㗎，好香啊！蜜蜂農場嘅所有店都好啦，其實食嘢我覺得一般嘅一出品，咁但係你可以中意去買佢哋自己去做嘅揀啊，或者係佢嘅唔同嘅醬啊，同埋去食呢個雪糕先係你呢個餐廳嘅一個大原因。總結下今次行程先啦，菲律賓係一個性價比非常高嘅地方，仲有一個因為好多嘅問題啦，或者要簽證嘅問題咧，即係冇泰國啊冇馬來西亞咁多國人啦，咁佢嘅物價唔會炒得太高，好自然比較原始比較低商業度。如果大家感興趣，可以喺評論區一齊交流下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？